大家好，今次就係介紹呢個嘅 MC3 啦，復古 MC3 嘅巴士模型，咁就係80M 出品嚟嘅 B8L。咁呢個佢就行265M 嘅麗瑤方向，跟住車頭就咁啦。佢係2025年嘅第50款啦。咁跟住後面都冇噶啦。咁依家就開箱啦。咁個車就係咁嘅，都咁車頭呢度係頂出嚟再，即係個牌係出咗少少，即係個牌凸嘅，入面就平啲，唔知點形容。同埋車即係佢兩層個玻璃頂都有個藍色啊，唔知係咪啲遮太陽用嘅嘢。咁同埋佢呢個嘅標誌係用咗舊嘅九巴標誌，車牌係 ZX4329，係舊標誌嚟嘅。屯門廠車，有兩個輪椅位啊。咁車身就係咁啦，都有個舊嘅標誌喺度。其實我覺得呢批車咧，應該去淘德復古淘咗你一係行1A 啊啲咧，行乜鬼啊屯門車？你屯門車好，即係你都係後期發展噶嘛，即係熱狗啊相對後期，即係少啲啊唔係，即係你行彌敦道啲車會經典啲，佢就行咗屯門車啫。咁呢個天水圍車。車尾就係咁嘅，跟住就玻璃梯呢個，咁車頂就仲有呢幾塊太陽能板嘅。咁我之前我係未買嗰陣呢，就以為佢係凸起嚟，點知即係佢係游上去咯，即係游上個頂嗰度。我以為凸起嚟咁，跟住車底都冇啊。咁同埋佢有啲嘢都幾精細嘅。嚟呢個座位資訊啦，要開10倍先睇到。哇，10倍都睇唔到，真係細到咧，有部機有問題啊！呢個九龍巴士啦，都係啲舊車先至會有嘅標語。咁聽講好似學呢個嘅丹拿 A 型咯，即係用佢嚟做參照做復古。係咯，不過呢架車都幾靚嘅。始終你可以有一種熱狗嘅 feel， 雖然都開唔到窗同埋係冷氣車，但係個車身都贏啦，起碼好過啲 MMC 齋紅色或者齋金色。咁呢架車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咁下一集我就預告定先啦，就會講呢個 HK1 嘅開篷巴士，同埋都會同呢個之前介紹過嘅豪華車做比較啊，有種前輩同舊後輩嘅感覺啊。咁呢架車介紹就到呢度啊，咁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